大家好，今日我哋嘅石頭文化傳播大氣工廠嘅直播訪問咧，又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哋嘅嘉賓咧已經到達咯喎。咁我哋先咧將條 link 分享俾大家，咁希望大家咧多啲上去，可以問問題啦，可以留言啦，咁咧就會更加熱鬧、更加開心㗎啦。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係千言喎。咁陣間咧，我哋就可以同佢見面㗎啦。大家稍待，好快我將條 link 分享咗咧，就請千言同我哋大家一齊傾偈見面啦。大家唔知食咗晏未咧？3點鐘就係一個好時間嚟嘅，可能咧已經咧睇埋我哋嘅直播咧就可以食下午茶啦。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日子，大家睇到話陽光普照啦，咁天氣亦都唔錯。咁做一個直播節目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啊！咁我哋有請我哋嘅嘉賓千言。Hello，係哇，好靚啊個頭！我個仔仔先同我講啊，佢都想整啊，但係唔知道其實乜嘢嘅頭髮先適合整喎。其實有冇啲咩 suggestion？我都係問我個髮型師，係啦，佢幫我處理。但係好好睇啊，好型仔啊！而家咧，我覺得真係唔同咗個世代嗬，即係舊時咧，可能就覺得傳統黑色係好啦。就算我自己我都中意啡色嘅，我覺得後生啲。咁你而家但係咧，你咁年輕咧，做呢啲咁嘅灰色咧，好型仔嘅。係啊，嗰日出街啲人同我講英文都以為我係但係真係好靚，好靚。喂，其實你個樣真係有啲似外國人喎，你嘅血統係咪有啲？你可以同我哋講俾我哋聽，個血統係咪唔係純正中國人咧？我都唔清楚，可能係九龍雲新界。你真係識講笑啊！千言咧其實係佢嘅藝名嚟嘅喎，咁唔係真名嚟嘅。咁你可以介紹下俾我哋聽你少少嘅 history 俾我哋聽。咁我個真名叫做陳傲言啦，驕傲個傲啦，賢德個賢啦，但係我一啲都唔驕傲嘅。所以言咧有個同音，係咪千言都有啲原因？師傅同你改嘅。係啦，本身其實我用千言個名係用賢德個賢嘅，但係當我去咗落班嘅時候，師傅就提議不如改個言字，因為其實筆畫少，啲觀眾一望就容易記得。我知文千歲師傅咧嗰時俾個 suggestion 你，都係用千言嘅，不過咧本來你嗰個賢德個賢咧就將佢改咗做言語個言。係啦。哦，原來有咁嘅故事嘅，咁用咗呢個言係真係一望落去咧就好容易去記得喎。事實喎，你諗下做呢一行啦，真係講你職業演員嚇。如果你個名咧同太多人相似，例如咁講，淑嫻啊，玉蘭啊，即係呢啲都其實好多人嘅嚇，芬啊，梅啊呢啲咁其實好容易，你唔發覺有陣時見到有啲即係業餘嘅朋友改咗名咧，你係分唔到邊個打邊個㗎，除非你真係好出名，真係真多。如果唔係咧，係好難記得㗎，所以改一個好嘅名真係好重要。係，我覺得師傅其實對我哋佢旗下嘅學生啊或者徒弟都好好啦，即係我係千言啦，有心容啦，我覺得其實即係我哋個藝名一睇就知道我哋師承邊個。係啊，嗱呢個真係好緊要嘅，有個好嘅老師帶你哋出嚟咧，事實係令你哋有咗一份比較即係安全感啦，會覺得有咩都可以問師傅啊嘛。係啊，我知道心容其實佢有好多有陣時做好多演出啊，經驗都係唔夠啦，當然咁成日都會有陣時請教師傅啊、取經啊，或者飛過去揾佢嘅喎。哇！你哋真係好好感情喎。係啊，咁我哋由幾歲啊？係啦，咁一齊建立咗一個良好嘅感情。雖然你而家都係好後生，但係都10幾年喎。係啊，真係好似屋企人咁喎。
嗰時我記得師傅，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同我妹妹咧，師傅會邀請我同我妹妹去佢屋企度住啊。佢哋煮嘢食俾我哋食啦，我哋瞓喺地下，好開心。好開心，好似露營咁啊！係成班小朋友，所以你哋嘅感情好好。即係我知道咧，就算你附近嘅好朋友咧，就算未必而家係做緊呢一行咧，但係嗰個關顧啊，有啲乜嘢一呼百應啊，即刻嚟幫手啊，即係嗰個心係非常之強，向心力好好。係啊，所以其實呢個係好重要，即係團隊精神。我相信喺任何嘅行業都需要，尤其喺粵劇文化咧或戲曲文化咧，因為啲台戲實在需要太多人，太多嘢人啦，兼顧嘅嘢都好多啦。咁其實即係識人好過識字啦，有朋友幫梗係最好啦。係啊，呢個肯定啊！其實咧由開始啱啱你細個6歲到，你已經參加呢個校際粵曲比賽，我知道。你記唔記得？你記唔記得嗰時嘅情景啊？我記得6歲嗰時嗰個印象都比較模糊嘅，我淨係記得可能已經拎過優異獎啊咁樣啦。咁記唔記得咩歌啊？我唔記得。都可能唔記得。但係我最印象深刻就係拎冠軍嗰次啦，就我唱超軍出賽嘅。哦，原來你都係唱蛋嘅。係啦，開頭因為點解會唱蛋咧？咁嗰時我啱啱跟師傅嘅，咁但係未跟之前已經報咗名啦。咁但係咧。因為我要參加比賽啊嘛，但係佢嗰個朗誦節俾嘅歌 list 出嚟咧，其實冇一首歌係認識。係啊，其實好少㗎。最簡單、最容易買到即係現整嘅劇集帶或者 CD。去練習就係超軍出賽。喂，有時真係㗎，我嗰時都睇過嗰啲嘅 syllabus 啊。其實真係好少選擇。係啦，跟住我就咁我屋企人就幫我揀到超軍出賽。但係嗰時你未唱子喉㗎喎。嗰時都有試下唱子喉玩下咁嘅啫，但係唔係話真係專攻㗎嘛。咁就之後咁我就俾報咗名啦，咁入咗決賽啦，咁就跟咗我師傅啦。咁之後咧發現原來決賽嘅對手就係心蓉啦。喂，呢個故事未聽過。哦，原來你嘅對手就係心蓉。但係嗰時心蓉都已經係拜咗師傅門。係啦，我哋同一時間係啦，咁同一時間喺學院裏邊㗎啦。哇！跟住仲要較量喎。較量咧，咁兩個咁啊，收尾我拎咗冠軍啦，佢心蓉拎咗亞軍。其實心蓉嗰時唱得好好，但係只不過我覺得優勝嘅係我係男仔唱子喉，即係有堅力啲啊！有時 YouTube 有得睇翻。哎呀！我真係，哇！呢個一定要攞埋嚟睇啦，一定好好笑啊！因為我都睇翻好多阿子琪咧，細個嗰陣時啊，阿 Alan 咧細個嗰時嗰啲好好笑啊！睇翻佢哋細個，仲有阿曾文細個都有一啲片啊，如果參加比賽啲都有睇。所以我就聽啊，做咗好嘢咧就流芳百世，大家可以睇。唔係都係美好嘅回憶，呢個都係美好嘅回憶。哇！咁嗰時係咪都擺咗好多心機練習咧？嗰時冇嘅，因為其實師傅都睇到我點解你要唱子喉啊？啲咁樣咧，咁但係我都有師傅有幫我去執嘅，有執過嘅咁。但係練習你知小朋友貪玩㗎啦，我都係。同埋我連曲都冇背過㗎，我係純粹拎住個曲本咁出去唱完就走。我仲好記得我一上到台撩鼻屎，好細個喺度。你嗰時根本都唔知啊！係啊，我出到去鞠完躬，跟住向啲音樂師傅鞠完躬啊，擰翻去個觀眾席嗰度，拋個鼻屎。哇！呢個夠好笑啊，真係。覺得好得意啊！睇翻。睇翻好得意，真係好純真啊！係啊，唔知發生咩事。同埋嗰時咧，我知道咧，你去學粵曲咧，都係一件好奇怪嘅事，係無端端喺條街嗰度成日行過，係咪啊？聽到幼稚園咋？係哇！幼稚園即係得個4歲、3、4歲。3、4歲開始就聽粵曲咯噃。係啊，咁嗰時其實我間幼稚園隔離係一間老人中心啦，咁咧佢哋基本上每日都會有個老師去教粵曲時間。係啦，粵曲時間，咁就其實係何非凡前輩嘅基金去 sponsor 嗰個課程嘅。咁我就每日翻學啦，咁我屋企人就帶我翻學啦，咁我永遠都會企喺度聽到學校叮叮叮，我先跑入去啊咁樣啦。咁就久而久之，咁個老師就發現呢個僆仔點解成日企喺度啊？哇！因為有啲人咧唔中意咧，就寧願行快兩步，覺得好嘈嘅。
但係居然咧，千言喺佢嘅少少嘅心靈裏邊咧，其實已經係同佢有一個緣分同粵曲。跟住就個老師問：喂，僆仔，你知唔知我度做咩啊？我知啊，咁我就衝咗去嗰個講台嗰度，就唱咗佢哋當時學緊《帝女花香腰》。你已經聽到就已經識啦，即係可能有啲印象啦，入咗耳位啦，係已經，因為基本上日日聽，咁我其實唱咗好少段啫，即係可能頭嗰兩幾句之後跟住我就屋企人就覺得好神奇啦，因為自此之後其實我嗰時都冇乜扭計去買玩具，我係最中意就係扭計去 CD 鋪買 CD， 係買粵曲嘅 CD， 劇 set 帶啦，嗰時年代好緊好長嘅劇 set 帶，跟住買到嗰個 CD 鋪咧，同我屋企人夾計啊，買嚟買去，都買好多啦，已經買嚟好多，跟住佢哋夾計就係咧。叫我屋企人拎翻啲帶翻去擺喺度扮買，又再係買，又係啦，一帶使好多錢。如果唔係要使好多錢咧，哇！好可愛啊！呢個小朋友嗰陣時，即係真係好迷喎。嗯。哦，真係估唔到喺嗰陣時嚟講，喺你應該出世嘅時候係咩年份啊？哦，92年。係咯，92年90後啦嚇，都係其實嗰陣流行歌曲啊、睇電視啊嗰啲都係好多嘅喎。但係你又中意粵曲喎，哇！呢個真係我相信真係一件幾特別嘅事，而同你咧扯上咗關係之後咧，以後對你嘅人生有好大嘅影響。係啊，改變咗好多。又中意中國文化啦。對於好多例如兄弟姊妹啊、父母啊、國家呢個觀念咧，開始係咪即係？好似行一條比較傳統少少嘅路線，但係睇你嘅外形咧就好新潮嘅喎，係咪？都係一個好 in 嘅年輕人嘅。但係咧喺呢一個耳濡目染裏邊，我相信你可能對傳統嘅文化都好喜愛。傳統文化其實係一定喜愛，因為其實我細個好中意舞獅啊、舞龍呢啲嘅活動㗎啦，已經其實基本上好中國好傳統嘅嘢我都好中意，即係我中意啲古色古香嘅嘢啊。咁我中意以前我中意去行啲廟啊，我細個我公公會帶我行下啲廟啊，周圍去即係講有新界嘅廟都會帶我去行啊，咁中意睇舞獅啊，咁每逢新年佢都會買隻醒獅翻嚟俾我自己屋企望。但係你有冇真係去學啊？冇。哦。但係我記得每一年個獅頭即係每一年越嚟越大隻。我記得細細個嗰陣係好細隻㗎咋，喺嗰啲花市啊。買嗰啲細細隻咧，咁你話越買越大，係啊，直情係去到裕華國貨買。最後係可以咁樣嗰啲。唔係去到唔知幾多歲開始就已經冇㗎啦，可以。跟住買到咧，大到已經係。其實你嗰時冇諗過正式去嗰啲即係教授呢個舞獅技術嘅？有諗過，因為我嗰時好中意睇舞獅比賽嘅片，我記得我係直情係買咗隻碟翻嚟，係話係全國嘅醒獅比賽，因為我係超級中意睇嗰隻碟嘅，咁但係收尾接觸到粵曲嘅之後，原來就將嗰個更中意、更大嘅興趣。係，因為我老闆咧歐陽偉傑博士咧，佢對於即醒獅文化都係一個好強嘅傳揚嘅心嘅，所以咧我哋個關係都係好密切嘅，我哋都係好支持醒獅文化。咁正如我哋粵曲文化、粵劇文化咧，老闆都係好支持嘅，都係好中意嘅。咁啊呢樣嘢真係諗唔到，原來你咁中意。其實咧〜咁將來有機會咧，都可以睇下會唔會咧接觸呢方面嘅文化，可以喺呢方面推廣方面咧，可以將佢結合埋我哋粵曲粵劇嘅文化嘅喎。係啊，其實我見到有啲戲咧都會擺咗啲醒獅嘅元素上去。咁譬如我二師兄寫嗰啲戲賀年嘅戲咧，有時我都會見到有啲醒獅出現啦。咁譬如你話劉金鼎嗰啲啊，咪有條火龍啊，嗰啲，咁我都見到有呢啲傳統文化出現。係啊，都可以㗎，咁啊非常之難得嘅。咁啊呢度就係細細個開始啦。好啦，咁啊乜嘢原因你會去咗拜呢個文千歲前輩嘅呢個門下咧？其實好神奇嘅。嗰時細個啦，咁啊好中意去睇粵曲或者粵劇嘅表演啦，咁啊有時，因為我好唔中意聽，即係我細個已經係好唔中意聽國內寫嘅歌，因為我中意好傳統，有幫簧啊嗰啲，即係我唔中意好多小曲啊嗰啲咁樣。咁我記得有一次喺文化中心，咁就喺大劇院度睇一個粵曲嘅演唱會，係啲阿太嘅演唱會，咁就唔知唱到一首歌，我就覺得好悶。超級悶，咁我婆婆就同我出咗去 lobby 食
食麵包，因為我未食飯啦，食麵包，跟住行過啦，咁有個 auntie 就望到，喂，點解個小朋友咁得意嘅？細細個嚟係啦，聽我。跟住咧就交談之下咧，佢就叫我去，因為佢知道我師傅開設咗學院，咁就叫我去試，咁我就跟咗師傅啦。哦，就係無端端係喺文化中心睇戲，跟住有個 auntie suggest 你，跟住你就同媽咪就帶你去嗰度學習。哇！真係好得意喎呢個緣分。係都係㗎。係啊，真係好得意喎呢個緣分。咁你就真係慕名咁樣上去啦，係啦，因為如果嗰一刻我唔係出邊坐喺度食麵包，其實我冇機會。可能跟多幾年，或者又可能跟咗第二個師傅都講唔埋，呢啲好得意喎呢啲緣分。哇！咁真係好有緣分喎！你睇下，好中意睇你嘅戲啊，多謝晒啊！咁啊，佢好用心機去做，咁啊師傅收咗你哋又好開心，成班小朋友一齊成長，又成為咗好好嘅朋友。係。咁啊，其實喺文千歲前輩同埋梁少森前輩嘅教導之下咧，你覺得其實最大嘅得着係咩咧？最大嘅得着係做人處事嘅方面啦。咁其實每一個行業都係我覺得為人要正直啦，即係唔好有詭計多端嘅思維啦或者思想啦。咁你同人與人之間嘅相處最緊要真誠啦，即係就算你幾唔中意呢個人都好，你點樣你都要表現出嚟係一個好有熱力、好有活力嘅人。正面嘅思想。係好正面嘅思想，就唔好成日帶俾人好 negative 啊，即係好負面啊，因為會影響身邊嘅人。係啊，呢樣嘢真係，但係呢個係天生嘅喎。我相信你呢個係你天生嘅性格，因為我真係識有啲朋友咧，佢其實個人都好好㗎，但係佢諗乜嘢都係負面嘅，咁就會佢所有嘅言行咧，其實都帶咗負能量咯。咁其實側邊嘅人好辛苦。係啊，即係成日要將佢撥翻去，咁但係佢又會咬翻你過去，咁你又成日又要撥翻佢，兩個好似有啲角力咁喎，係咪？但係我就覺得，如果能夠成班都係比較係正面思想嘅做嘢咧，係總之一呼百應咁去努力咧，咁個心就容易，因為已經好煩啦。其實你唔覺得其實做戲咧好多嘢要兼顧，好多嘢兼顧，同埋真係好忙啊！好忙。如果個心仲諗咁多其他嘢咧，其實唔會做得好嘅，要好專心、好專心去做。咁嗰時你個禮拜就去上堂啦，學戲啦，咁開始有演出㗎咯喎。我知你哋小朋友都。其實我講下我哋上堂個環境咧，其實好得意。咁我記得嗰時逢星期六啦，咁就係2至4嘅，一開始2點至4點就壓腿啊、踢腿啊，一啲基本功嘅動作啊，走下馬檔子啊、水袖功啊。跟住咧，師傅發現咧唔得啦，2至4太短啦，變12至4。多2個鐘。係啦，多2個鐘，12點到4點，咁啊多好多嘢去學啦。咁啊隨住我哋年紀大，又可以着下高靴啦，開始就玩下靈子功啊、線啊，咁好多範疇嘅。咁跟住咧都唔得啦，12至4都唔得啦。咁咧佢夜晚咧就有個子喉班同埋平喉班，子喉班就6至8，平喉班就8至10，係啦。咁咧我哋就12至4，落咗堂之後咧，佢就叫埋佢工人煮飯俾我哋成班一齊坐喺度一齊食飯，繼續上堂之後咧就6至8，佢哋又上子喉班啦，跟住8至10我哋就平喉班，係啦。咁啊成日就喺個學院，成個星期六。咁你諗下啊，大師傅都係收我哋同一個價錢，其實嗰時。哇！好少錢嘅。好少錢，基本上你知唔知我哋係嗰時佢係大人就200蚊一堂2個鐘，我哋小朋友係100蚊一堂。咁你100蚊，我哋由12點上到10點啊！所以其實師傅係唔係志在賺錢，真係好想傳承，好想教我哋呢一班小朋友。咁所以咧，大家更加會知道師傅係咁用心咧，係好用心咁學咯。咁成班朋友嘅感情又好好。咁啊開始教有基本功啦，咁啊少少排戲咯喎。係啦，排戲。咁我記得我同成班一齊做嘅第一套戲就已經係古老排場。梨花聚子係啦，咁咧新人就做范梨花，我做薛丁生，咁就哇大鑊啦！嗰時因為師傅再寫過成個劇本，令到每一個演員都有啲發揮啦。咁我記得我哋分開咗幾多場？4場。第一場就係配馬，就係范梨花去試馬啦。咁就佢有2位嘅
得力助手啦，叫玫瑰同蘭花，咁就去幫佢配嗰隻馬，即係個配馬都係一個排場嚟嘅。我大個先知嘅，原來配馬一個排場點樣鋪個馬鞍啊，鋪好多動作牌氈要做啊，綁馬繩啊咁樣，咁我就原來以前我哋已經要學緊呢啲嘢，咁就一路睇啦，咁啊配馬，跟住又試馬啦，起霸啦，我記得心形要着大靠起霸嘅，起完霸之後第二場就收契仔啦。黃應龍啦，係啦，咁就有打啦，打完啦，咁啊收完契仔啦，咁啊第三場就變咗薛應龍，薛應龍又去招親咯喎，係咪？即係招咗鎮上招親啊嘛，咁佢先係變咗一個聚仔聚子啦，係啦，鎮上招親，跟住就第四場就聚子啦，咁我就首先攞出嚟就由我呢一度開始就唱中州話啦，故鄉啦。咁成個四滿走晒啦，走完晒四滿之後就成場梨花聚子啦。咁我記得嗰時日日都俾師傅鬧咗，因為佢話我好懶惰，係啦。但係我覺得唔係懶咯，我覺得我係蠢，嗰時好蠢。但係真係難㗎。因為你諗下廣東話唱已經好困難，容易係啊，仲要學中州話，咁啊冇辦法啦。我有時咧，你係將佢 match 唔到嗰個字就係嗰樣嘢㗎，唯有係死記，因為佢唔係國語啊嘛。死記。係啊，係死記嘅。冇辦法啦，我個 partner 係心容，佢咁叻，咁樣咁我成日俾師傅鬧嘅，我記得，佢話我蠢啊咁樣。但係師傅對我好嚴嘅，但係收尾發現原來嚴係對我好好，即係佢係好着緊我先對我好好啦。咁演出咗成個梨花聚子啦，終於哇嗰一下。即係由化妝着戲服出台，你諗下我哋之前仲要係 jazz rehearsal， 即係着晒成套戲服喺高山劇場度踩咗一次個托板，係有啲因為晏晝踩完夜晚做。唔係真係 book 咗一日。再 book 多一日俾你哋排。哇！係啦，因為其實你諗下一個喺學院嘅地方冇個劇場咁大。係啊，你同埋啲位你都係啦，咁你小朋友可能你死記位嘅，你淨係呢度係啊，爭幾步你唔知點行㗎啦，係啊。咁我師傅就特登book 咗一日俾我哋成個排咧，咁做完個梨花聚子之後，其實師傅係超級開心睇到我嘅表現，係真係佢係用刮目相看嗰個。好多同學參與，好開心。係啦，好成班嘅，咁啊收尾嗰時係第一屆演出啦，第二屆演出咁就我哋就唔係做長劇啦，就做折子戲啦。咁我嘅戲嘅擔綱嘅戲份就重咗好多，我擔咗4套折子戲一晚。淨係換裝都好，一晚擔我4套，即係唔計其他群眾嘅表演。群眾戲係啦，群眾戲我都有。淨係主角都做4套。都做4套我記得。哇！好開心。其中有2套都係古老排場嚟嘅，大鬧青竹子同埋餐道咯。哇！師傅真係擺咗好多心機同你哋排戲。係啊，咁嗰時我覺得好 lucky 嘅就係我哋學咗好多古老嘅嘢啦。咁就雖然而家冇乜機會去表現或者用到，但係嗰個。起碼你有個思維係乜嘢，同埋你知道係咩回事。係啦，咁起碼你而家拎到份曲，原來要唱故鄉中州話嘅，我一睇都知點樣讀、點樣做、點樣講。有概念。有個概念。哇！真係好好。即係佢唔會話，即係呢啲咁有質素嘅老師啊，咁高層次嘅老師咧，佢就唔會話純粹係為咗個市場，即係話你中意睇咩，我哋做咩俾你睇啦。唔係，係真係覺得應該你哋學啲咩嘢。係啦，同埋嗰時我記得就算大人班嘅演出咧。師傅都會揀啲比較冷門嘅戲，即係唔係普通。譬如你要做牡丹亭、驚夢、幽媾，佢係唔會做任白嘅幽媾，佢係做師傅自己嗰套嘅幽媾，叫人鬼戀。其實嗰首歌都好好聽。咁啊，落水夢回啦，佢又唔會做嘅，要做仙凡會嘅，就係又係我師傅師母嘅戲。所以佢係有佢自己嘅一個眼界，有好多佢會覺得應該嗰個審美眼光，或者有時帶俾觀眾嘅係另一個嘅一啲新啲嘅感覺。係。咁其實佢哋真係好超前喎。其實佢哋思維好超前。係啊，佢哋兩夫婦都係好超前。你諗下，師傅設計嘅戲服嘅新穎，先得自己諗嘅嘢啊，或者頭飾啊，都係佢自己一手一腳去砌嘅。有時，我記得我哋做《紅樓夢》嘅時候啦，咁我開始大個啦，咁。就同師傅交流或者溝通多咗啦，咁我記得心容嘅林黛玉嘅戲服，我都係有份參與去點樣去做啊。even 個頭飾，我同心衣係咁砌啦，揾啲買料翻嚟，自己砌咗個縫出嚟。
哇，其實咧，我知道千言咧，對於服裝咧，嗱，我肯定知道佢係對藝術咧，佢係有佢嘅觸覺，亦都有佢本身嘅嗰種審美眼光，係好比較靚嘅，即係有嗰種嘅taste 可以係話。咁啊，而家就開始咧，我知你亦都接觸到做，有時會幫手做幕後呢一啲關於服裝啊、頭飾啊呢方面工作，講嚟聽下，等大家可以知道了解下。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啲靚嘅嘢咧，咁就我中意啲好大膽嘅配飾啊，或者咩咁。但係有時有啲朋友仔會揾我幫手諗下啲戲服點樣砌啊，點樣拼啊，咁我都好開心去做呢啲嘢。即係喺嗰個不失傳統嘅框架裏邊咧，希望個美感咧可以俾人有啲新鮮嘅感覺。係啦，但又可以跳脫下個傳統嘅思維。同埋會令人眼前一亮。你覺得有陣時有啲新意嘅服裝配搭咧，但係又符合嗰個規矩裏邊咧，哇，好靚啊咁！因為你有時見得太多係差唔多嘅嘢會重複咧，咁有陣時見到一啲新穎嘅一啲配搭顏色啊、圖案啊，或者嗰個點樣去分配啊咁，啊你會覺得好靚啊，令人有一種觀眾有一種好開心、好愉快嘅感覺喎睇戲。係啊，呢我自己都會開心啊！即係見到話啲嘢咁靚啊，即係你唔好話做生冇乜改變咧，生都可能可以好多改變嘅，即係譬如你啲文官袍啊，點樣買啲好靚嘅延整布去嘅料，係啦，砌出嚟啊，唔一定繡花咁樣。咁當然買料同繡花，咁繡花梗係最矜貴最靚。但係原來買啲現成嘅布翻嚟砌落件文官袍都有好多變化可以。同埋我知道千言咧影相咧就係佢其中一個好大嘅愛好。你點樣發掘你呢一個？影相其實係疫情嗰時咧冇嘢做啦，咁就識咗一個朋友，佢就影相好叻，咁我就有一次就佢就同我食飯，佢就借咗個相機咧玩下，誒幾好玩喎，咁我婆婆就送咗個相機俾我啦，咁就開始就涉獵啦，咁咧但係嗰時係冇專登去學嘅，我都係上網睇下點樣教啊啲光暗啊、光圈啊嗰啲咁樣自己去學啦。咁最搞笑就係有一次我個 friend 啊知道我影相，咁佢就話佢要影一啲婚紗嘅化妝同埋個 decoration，即係啲花式嘅佈置。咁就佢話揾唔到攝影師，咁就叫我。咁我初時我學是但啦，影下咯咁樣。試下啦。試下啦，因為我唔知原來係咁大件事嘅，原來。收尾我影完晒，我就覺得好靚啦。我轉頭俾你睇下啲相。一定好靚。我就覺得好靚咧，因為我自己調過嘅色啊，我自己校過有少少 edit 過個顏色啊，色調唔同咗，咁就校過個色啦。咁原來咧嗰啲相咧咁大件事係要出雜誌。哇！你開頭唔知道喎。我唔知啊，佢冇同我講。如果同我講話要出雜誌，我諗我未必敢去做。係啊，有時反而係會咁。係咯，我覺得壓力大。太緊張係。因為其實我影相係自己嘅興趣啦，但係我冇諗過俾任何嘅壓力自己，因為咁我就收尾喺雜誌見到自己啲相，覺得好神奇。哇！好開心。好開心嘅，但係即係都得到好多朋友嘅欣賞啦，話我嘅係啦，話我嘅個 taste 都唔錯啊，咁樣收尾開始就再去研究多啲唔同嘅嘢去影去玩。我就見到你有時喺好多媒體裏邊咧擺出嚟嘅相咧都好有水平。你嗰個對美嗰種觸覺咧，尤其顏色同埋構圖，我都覺得係。我覺得構圖好重要。係啊，好靚啊，講到故事。係啊。唔單止係一個淨係影張好 sharp 嘅相，而家難度唔高喎，因為你自動對焦啊，其實你對準撳出手你就得。但係你有感覺嘅，同埋裏邊嗰個構圖係有啲不一樣嘅，令人哋有一種新意嘅感覺咧，都係唔容易難。我又俾翻啲相你睇。咦？你唔知記唔記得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點石成金演唱會啦。呢個咧就係2024年9月24號，係啦。咁咧，哇！嗰日咧最開心係咧，千言係我哋10位嘅演唱嘉賓之一啦。咁我就最記得咧，當日成個燈光係完全唔似新光，係啊，真係似一個演唱會嘅一個場地咁樣㗎，好靚。我覺得係喺
後期觀眾睇咧，個感覺係好震撼。音響啦，我哋用晒成套嘅真係 band 3嘅音響啦，跟住再加上有唔同嘅樂師啦，哇！台上面樂師都超過成20人啊。係啊，所以係非常之抌本，亦都嗰日我知道好多朋友去睇咗咧，都係好滿意嘅，覺得諗唔到石頭文化傳播啦嚇，同埋我哋10位嘅嘉賓咧都能夠哇做出一個咁好嘅一個演唱會俾大家。幾時再嚟啊？我都好希望啊！嗱，嗰陣時嘅嘉賓咧，當然有千言啦，有郭晉亨，有亞能，有羅賢，有鐘叮當，有有譚家傳，有蘇玉橋、鄧慧書、梁子琪同埋心玉呢10位嘅嘉賓為我哋演唱嘅，咁啊非常之開心嘅一晚。你記唔記得嗰晚有啲咩特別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特別啊，記得啊，因為其實呢一個演出咧，我係冇機會去 rehearsal， 記唔記得？係啊。我冇機會去 rehearsal， 咁其實我好緊張，因為你叫我唱粵曲，梗係冇所謂。係啊。真係都擔心嘅，但係冇唱時代曲，仲要係唔係普通唱 K 咁簡單？係啊。你係要 live band 喎，真係要。係啦，咁你要夾啦，同埋佢有和音啦，我哋要點樣去和音啊？同埋其實好神奇嘅就係你入，譬如睇演唱會咧，佢哋會帶 EMO。係啊係啊係啊。但係其實我哋習慣，原來我哋唔使帶 EMO，我哋都聽到好清楚。係啊，粵曲嘅現場音樂。係啦，咁我就記得好神奇。咁我哋嗰時就唱咗3首歌啦，其中第一首就係同心榕唱咗《遊龍戲鳳》啦。嗱，有相景嘅，梗係，仲係好靚添啊！你睇呢張相，大家睇下，哇，個神情。咦呀！係咪好靚啊？係啦，咁我哋特登襯嗰個正德王啊，正德王同鳳姐啊，係啊，好靚啊！然之後第2首就係《海闊天空》啦，同埋仲有一首 Monica 啦。係嘅，哇！你睇下，你睇你個造型靚到。哇！好靚喎呢張。係咪好靚啊？幾陶醉，因為我哋做咗一個比賽啊嘛，咁就所有呢啲參賽得獎嘅作品咧，我哋都將佢做咗一個展覽。呢張係咪我嘅同學影㗎？啊，可能係啊，可能係啊，到時可以 send 翻俾你啊。好啊。係咪好靚？好靚，好靚。好陶醉啊！好陶醉。係啊，同埋呢啲好自然，真真正正喺台上，唔係喺 studio 影嘅相咧，咁啊更加有嗰種感覺。同埋我覺得即係好欣賞我哋成班唱粵劇嘅朋友仔咁大膽去玩咗呢一晚。係啊，嗰日真係好開心喎。咁啊佢哋又可以即係點啊？發掘下自己咧，平時不為自己所知嘅一啲優點，原來好有 power。哇！原來佢哋咧唱時代曲咧係有另一種嘅震撼嘅感覺，俾觀眾覺得哇耳目一新啊，眼前一亮。因為我啲 friend 過嚟睇咧，佢有幫我拍片。係啊，唱 Monica 嘅時候咧，台下一齊歡呼，一齊唱係啦。咁我唱《海闊天空》，即係個故事背景嗰個歌詞嘅背景，其實可能係比較哀怨或者憂愁啊。咁但係台下同我一齊拍手啊，我覺得成件事係好震撼。係啊，係坐滿晒嘅新光嘅時候，再咁多成千人啊，係啊，係啊，係啊，一齊歡呼，嗰個環境原來係咁震撼。所以其實演出者咧，你唔覺得其實點解演藝事業令人咁着迷？就係因為本身做一個台上嘅演出者，其實對你哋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滿足感。係㗎，係㗎，係㗎，即係一嚟個滿足就係自己可以着好多靚衫啦，做好多好中意自己做嘅嘢啦。第二就係喺台上邊表現到我想表達嘅嘢出嚟俾觀眾睇啦。即係譬如你每一個人思維嘅角色都唔同嘅諗法嘅可能有，咁我就好中意每一次演出都會鑽研下啲角色啊，點樣個心路歷程係點樣啊，佢呢一刻個感覺係點樣啊，我需唔需要做好多動作啊，或者完全係唔做動作，淨係用眼神或者個面口去表達我嘅感情或者感受啊，咁我好中意用呢啲去思考，同埋好中意去表達俾觀眾睇啦，咁。So far 好多觀眾都會俾好多意見我，都話我接受到呢嗰一刻嘅感覺好好啊，咁我下次再努力啊咁樣。其實個準備功夫都好多喎，你每次收到即係要做一好多角色嘅時候咧，你其實係會點樣去部署嘅？部署就係先睇熟個劇本啦，一定要咁啊，人哋嘅要睇埋啦，自己要睇埋，因為你要知道成個故事嗰個起承轉合係啦，起承轉合係去到邊啦，咁就呢一刻。你同一個對手係
好恩愛嘅，但係呢一刻原來你好憎呢一個人嘅，你會點樣去對佢啊？點樣去對佢啊？咁我哋自己要諗啦。咁就之後就着衫方面啦、戲服啦，咁當然都係跟前輩啦，唔好錯啦，寧穿破勿穿錯啦。咁但係好多時我都會問師傅嘅，我話其實如果我咁樣着得唔得啊？或者我咁樣着得唔得啊？咁樣點解？咁我就會質問嘅，我話點解唔可以咁着啊？咁即係我想探討更多唔同嘅問題，令到自己去了解，即係唔係話要說服自己，但係我想了解更多，即係呢一個角色嘅設定啊，或者係啊，或者呢一套戲服其實真係要放啲咩先可以着到咧？咁因為其實你睇到好多唔同嘅演出或者係咩，譬如你狄青闖三關，咁你一般出邊睇都係着蟒啦個男仔係咪？但係我師傅嗰時係著龍戰嘅，係啦，威好多喎。係啊，着件龍戰衣嘅，咁我就會問點解？因為冇功好。我唔話你知，我亦都唔喺度講，我自己知好啦，係啦。有機會同我哋分享。係啦，有機會同你分享。咁我即係我見我師傅教咧，就係着龍戰啦，咁就駙馬卡咁樣嘅，咁打金枝又係啦，我嗰時做又係唔係着蟒嘅喎，我係師傅俾我着係着坐馬或者龍戰啊咁樣嘅，我係着坐馬，我記得係，紅色嘅坐馬帶駙馬卡雞尾咁樣，因為我係鏟台嘅。哦，咁可能都係動作都有啲關係嘅，因為你諗下你着蟒就鏟台比較難啦。比較難啲，但係係咯，可能就係會諗好多呢啲環境或者動作嘅因素去改變呢套衫，因為其實如果你諗你係一個駙馬，永遠都係着蟒啊，戴駙馬卡啊咁樣，你冇諗過原來可以着件坐馬，戴個紗帽，駙馬卡咁樣，其實係咯，咁呢啲我都會問師傅係點解啊，喺當中都會認識咗好多唔同嘅嘢啦。了解多咗，我覺得對自己都好大嘅幫助。同埋我諗你對於服裝，即係舞台上面嘅服裝咧，個興趣係咪越嚟越濃厚？我知你呢方面都擺咗啲心機落去。我自己好中意啲唔同嘅嘢啦，我特別係中意黑色嘅嘢啦。咁我自己又儲咗好多黑色嘅戲服啦。咁就因為我覺得其實可能喺戲曲裏邊，黑色個代表好惡啊，或者好嚴肅啊。但係我自己就覺得黑色其實可能好溫柔或者好內斂，因為你想保護自己嘅時候，你好唔想 get 到人哋嘅目光 attention。但係我啲黑色戲服全部都好 colourful 好靚。係，因為佢唔係淨係黑色㗎嘛，佢有好多刺繡啊，有藍色嘅配搭。同埋你，因為其實我有好多唔同嘅 crossover 啦，同出邊其他媒體啦，譬如廣告啊，又或者形象鞋啊，咁樣啦。咁我發覺原來黑色係配任何嘢都係一定靚啊，係啊，一定型仔嘅。咁我就盡量擺多啲心思去唔同嘅方向。係啊，我知道你都拍咗啲廣告啊、雜誌啊，咁啊有同心榕合作啦嚇。咁啊，其實接到呢啲嘅 job 咧都好開心。開心啊，因為其實即係我又唔係好叻啦，我又唔識寫劇本啦，係咪先？但係我起碼可以用我嘅能力或者我自己少少嘅綿力去同唔同嘅地方嘅朋友仔可以交流啦，宣揚下我哋香港仲有一班年輕人去好 focus 做呢一樣傳統嘅行業啦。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值得去支持或者去傳承落去嘅事啦。咁我同心榕做過一個船上面嘅演出啦。我有睇。係啦，好正啊！嗰個其實好得意嘅，成個構思就係佢揾我哋嘅時候就話呢個廟係全球唯一一間喺船上面嘅天后廟。咁但係面臨逼遷要搬上岸，個天后娘娘要上岸啦，終於。咁但係隻船就會保留嘅，但係個廟就已經唔喺度啦。咁但係隻船仲泊喺銅鑼灣嗰個避風塘嗰度嘅。咁佢就諗一件好傳統嘅事去做，咁佢諗到粵劇。咁就開始我哋開會去傾啦、構思啦。咁我就話船同水有關嘅，咁不如我哋做洛神個故事啦。因為當中仲有一個書法家係現代嘅書法家係會即揮毫去寫啲嘢。咁我話啱啦，咁洛神就有個落水痕可以寫。咁我啲陸唱佢喺後面寫一
度做。嗯。咁成件事你滿唔滿意咁啊 OK 啊，傾好晒咧，咁我哋就再上船睇個環境，原來係比我想象中係非常之細嘅，細到爆炸，真係。你攞位都好辛苦啊！你知唔知我哋化妝個位係係點樣？我同心容化妝，我哋咁樣黐住咁樣化嘅，得塊鏡咁樣逼到咧又冇冷氣喎。係啊！哇！真係嗰時大熱天時冇冷氣，成個船冇冷氣得風扇喎，哇！好熱好辛苦啦。即係你收尾我睇翻段片，原來咧熱到咧，我哋唱落水夢迴嘅時候咧，個妝已經係反光，燶地，靈地。但係可能係效果啊，人哋覺得以為係效果嚟嘅。咁我又唔知啦，咁我哋就即係我就諗啦，咁其實如果再傳統啲，因為其實我哋每一次演出都會可能會做啲排場嘅嘢啊，譬如送子、小送子啊、賀壽加冠啊呢啲咁嘅傳統嘅禮器啦，我哋叫做。咁我不如可以，咁我就問啲前輩，我話如果我就咁做呢啲禮器，得唔得？for 一個拍攝得唔得咧？咁佢哋都話可以嘅。咁我就咁我就好堅決地加咗呢一個小送子落去啦。咁咪其實呢啲都係好有特色、好傳統嘅嘢啦。咁我哋每逢喺廟做神功戲，一定會日常開鑼前都會做呢一啲嘅嘢。咁我就覺得不如試下咁樣加唔加？咁問咗前輩佢 OK，咁我就加埋落去。咁收尾有。其實粵劇有4大元素啦，唱、念、做、打，點可以冇打咧？咁我同心容就去咗船頂嗰度咧，就打咗一套嘢出嚟啦。咁就係啦，咁就總括咗成個故事啦。咁就其實都幾睇完佢哋拍攝，其實我哋拍攝係全日咁滯，因為你唔好以為我哋段片得10零分鐘咧，係拍好少，但係可能要你收音嘅問題啦，因為其實啲風好大啦，啲肥肥你其實你基本上。你帶咪咧，基本上係錄到啲風聲，錄唔到啲人聲，而且我仲要係邀請咗現場嘅 live music。係啊。然之後你係仲要安排佢點樣坐啦。我哋演出嘅時候咧，佢哋坐上層，我哋喺下層，其實係完全聽唔到音樂嘅。即係啲二胡啊，或者啲笛聲，我完全聽唔到，係純粹靠個掌板嗰一角。但係出嚟咧，嗱，我做觀眾啊。我又唔係好覺嗰個唔協調喎。係因為真係好留心去聽到角。哇！咁真係好難啊。我哋唯有聽拍子，因為好細聲，即係除咗我哋仲嗰個。因為我地方實在太細啊，個限制太大。同埋你空曠。係啦，又錯你佢坐喺樓上嘅時候，佢直情係個天空嚟㗎啦，已經，基本上係完全聽唔到。係啦，所以就好困難嘅。但係你收音出嚟，因為我哋每人都有個咪咧，咁樣 group 埋一齊就會好啲。大家可以咧喺網上邊咧去尋找呢個片段去睇，再重溫。我就覺得真係幾好睇，同埋好新穎啊！即係嗰個剪接咧。係啊，我都覺得佢剪出嚟拍得好靚，比我嘅想象中係更豐富。係啊，好超脫嘅。係啦，有少少想像力。係啦，好多想像力，即係佢可能每一段戲與每一段戲中間佢剪接嘅過程，又或者即係船嘅聲音咚咁樣，會令到你有好多幻想嘅遐想。係啊係。係啦，令到你有好多幻想嘅空間。係啦，好多空間。你諗下呢一下其實做咩？同埋其實洛神嘅故事又好感人。係啊。咁我又唱咗段落水夢迴頭段嘅。哇！嗰段真係好正。跟住心容又唱咗段落水恨啦，之後我哋再加埋相見，同埋你可以留意一下我哋每一個做嘅地方都係唔同嘅位置嘅，即係我祭祀佢嘅時候，或者船頭；我夢迴嘅時候，原來喺個船中間。佢落水神仙出現嘅時候喺中間咁樣上嚟，咁樣成件事傾呢啲嘢都花費咗好多時間同心思。但係好難得個團隊係即係好有嗰個自由度俾你哋去發揮㗎，所以最後出嚟真係唔錯。有時年輕人咧就有呢種嘅勇氣。即係好膽嘗試，如果唔係咧，都唔可以跳咗去個傳統嘅框架。係啦，都要將成套戲成個歌咧，佢好處理得好順滑同埋合理，因為熟悉呢首歌嘅人都唔多。因為太新穎，驚俾前輩鬧。係啊，又唔得嘅。咁啊，但係出嚟個效果係唔錯，我覺得係個平衡做得。係啦，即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帶到好多觀眾去認識我同心容啦，首先認識到粵劇啦，我覺得呢一個好重要。係啊。即係我覺得係興趣一定係行先啦。即係唔同嘅範疇嘅朋友仔都認識咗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對我嘅事業或者對我哋
好多嘢都好大推廣都係好係啦，好嘅，係啊，絕對係。另外咧呢一個容光幻影咧，咁啊都係一個好開心嘅演出。哇！呢個勁啦，簡直心容就開心到不得了啦。係啊，其實好替佢開心嘅，即係佢有咁好嘅條件去唱啦、做啦，咁樣終於有自己一個嘅個人演唱會啦，戥佢開心。因為其實當中咧睇佢做呢一個演唱會嘅時候咧，我見到佢花費咗好多嘅心機心血啦，就算佢媽咪都係付出超級多，即係我哋旁人係估唔到要用咁大嘅力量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哇！佢媽咪係超人咁滯。係啊，伯母真係冇得頂啊！容媽係勁啊！跟住咁我又同心容傾下，即係佢同啲嘉賓唱歌啊，我哋有自己討論啊咁樣。咁我覺得好開心嘅就係同師姐心容，我哋其實好多嘢都唔會介意，我哋兩個即係佢演出我會去過去幫手執下嘢，執頭執尾嘅。我演出佢會過嚟支持啊，幫下手啊咁樣。我覺得我哋好好嘅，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關係，我哋嘅即係師兄妹嘅關係，同埋唔係非一般話同事或者拍檔嘅感覺咯，真係家人屋企人。我覺得係親過家人，因為你其實就算親人你都未必成日都可以見。我同我阿妹住喺同一間屋，但係佢翻工我瞓緊覺，我放工佢又瞓緊覺，有時真係咁得意㗎喎，血緣就係好 close 啦。但係真正相處係冇話，反而同呢啲咁嘅拍檔咧相處得更加多。但係我同我妹嘅關係都好好嘅，係啦，因為我哋其實我哋五個一齊，即係我哋有5個朋友啦，我哋當中我啦、千言啦、心容啦，有一個千文啦，我阿妹心意啦，同埋個女仔叫心怡啦，我哋5個其實個感情超級好。我記得係嗰時師傅結業嘅演出咧，我哋5個都有好幸運地參與。師傅邀請我哋同佢對手唱一首歌。哇！嗰時簡直係好大嘅回憶，係啦。咁結業演出，咁嗰次喺邊度演出啊？新光戲院，1連10日。10日嘅演出。係啦。哇！嗰次係師傅特登安排嘅呢個成個結業嘅演出。係啦。就將你哋所有嘅渾身解數都帶俾大家。擺曬出嚟。哇！仲要日夜場㗎，好勁啊！嗰段時間真係。哇！好犀利喎！同埋係攰咯，feel 到師傅因為你排咁多嘢，唔係淨係我哋喎，大人啦、曲藝啦、折子戲啦，甚至長劇啊嗰啲都好多，咁我哋5個就好幸運。有啲同師傅唱啦，咁其實當中我哋5個都個感情係非常之好，咁成日都會嘈交嘅。係啦，我記得有時有啲趣事就係咧，我同心容啦，同我妹妹啦，仲有心怡，我哋4個去咗美國探師傅，係學嘢。係啦，咁咧呢個好笑啊！咁咧佢2個後生啲嘅小朋友咧，細個啲咧咁就成日扭計喎。我同心容2個咧就成日，總之我哋2個係對立㗎啦，我哋4個兩個。係啦，我記得，但係我哋一齊住嘅。係。但係咧好笑啊！嗰時咧就可能我要食呢樣嘢，佢唔肯我哋食呢樣嘢，要拗下頸，咁好得意啊！即係相處落，但係我哋唔係真嘈交，我哋係即係可能而家呢一刻嘈完個轉頭有冇事2秒咯，我諗2秒咧一齊出去食嘢，就攬頭攬頸。咁所以話喺呢啲經歷當中，令到我哋嘅感情更加堅固啦、融合啦、深厚啦。咁就其實可以諗下有啲乜嘢搞作可以你哋5個再去做一啲。其實我有諗㗎，我諗過如果我有機會搞一啲演出折子戲嘅，我一定會叫佢哋一齊過嚟玩。係啊。因為我妹妹舞打好叻嘅，係啦。但係佢而家就有冇喺呢行裏邊？冇啦，佢而家做緊其他嘅工作。哦。係啦。喂，但係唔緊要啊，有機會去搞啲演出，佢都可以嚟玩下唱下。我有時咧，其實佢話佢唔中意唱啦，但係有時聽到佢屋企都會自己哼1-2句，俾我發現。其實好難搣甩嘅呢一樣嘢。同埋有時我見佢睇 YouTube 都睇粵劇嘅喎，好搞笑。係。嗰種感情係一路，你諗佢都係細個開始，係咪嗰時你開始學之後，佢又跟住你去師傅嗰度學？其實係同一時間嘅，差唔多同一時間。因為點解佢會學咧？係因為我婆婆或者我公公帶我去學院啦。咁佢又唔想湊住我阿妹，我掉低埋喺度。2個一齊啦，師傅就話：你擺低埋喺度啦，一齊學啦。好似幼兒園。係啦，學下。Play group 咁啊，好似玩。咁我妹就一齊學啦，咁就
發現咗原來佢武打方面係身手好好勁係。哦，呢樣嘢真係有機會真係要施展一下俾我哋睇下，呢個都係非常之好啊！誒，咁我又知道今次咧好難得喺7月5號香飛呢個演出咧，你都會幫我哋喺幕後嗰度咧做一個好重要嘅工作噃。都係㗎，幫下兩位主角揾下啲靚衫啦，因為其實嗰個歷史或者嗰個時間個唔係一非一般，會想着粵劇傳統嘅衫啊，咁啊要花好多時間去處理。係啊，同埋要經過佢嘅審美眼光揀啲靚嘅，但係又要啱 budget 喎。講真，又唔可以太貴啦，係咪？即係假如㗎，你要到好貴，可以度身訂做到好貴。咁但係又希望可以都唔平啊，不過係都唔平啊，但係就都希望喺可以嘅範圍裏邊做到最好啦。係啦，係咪啊？呢個真係唔容易。咁啊，而家仲溝通緊啦。所以你見下佢哋啲衫都係好靚㗎，即係佢哋揀都係盡量希望係好咁，但係當然有好多要求㗎嘛。咁啊，千言又有好多 idea，咁希望可以結合咗喺裏邊咧，到時呈現一個好靚嘅舞台，佢哋好靚嘅一個形象俾大家。希望到時個效果唔錯啦。一定會啦，我好有信心啊！你一有心機做嘅嘢咧，一定係會做得好好嘅。誒咁啊，又講下你例如你自己喺我又知你神功戲咧，你都做好多㗎喎。係啊，我嚟緊後日啦，開大澳啦，大澳之後就西貢啦，連住兩個啦。好辛苦啊，做神功戲。其實神功戲你話吃力嘅真係比較體力上辛苦，因為我哋呢啲年輕義務針嘅演員啦，都要翻日戲啦、夜晚啦，咁就算夜晚有時可能要去到最尾先散場，先嗰刻先走，但係我哋第二朝有一早翻去 ready 咁樣，其實個體力勞動好大嘅，同埋天氣熱係一個好大嘅難關。佢中間嗰個哇水分嗰個補充係咪一入場就要飲水啊？真係。飲水不特止，但係你其實唔使點去洗手間，因為流晒啲汗出嚟。係啊，咁你去過睇神功戲都知道，其實好熱咧。咁你坐觀眾席起碼去到有啲空曠，有啲風扇啊，但係我哋上邊係全部都係燈，仲要唔係有時唔係用 LED 喎，係真係用翻嗰啲大光燈啊，即係嗰啲鎢絲燈。同埋紮好多重㗎。係啊，淨係底衫一層，跟住襯衫又棉衣又棉布又領，係好多嘢，即係得啲手指係見到人。同埋咧，你其實咧，原來紮晒頭、貼晒片子咧，連個樣啊，其實都有陣時唔係咁自如㗎，有少少花旦就喺度更多啲啦，一片子啊嘛。男仔好啲，但係都係有咗限制。限制，因為我哋要咁樣戚嚟。係。戚咗。其實你嗰時有冇喺練習嗰時咧，對住塊鏡去睇，例如你嘅神情嗱，平時你好自然嘅，想點樣做都比較容易。但係原來紮起晒咧，有啲嘢係限制咗，又怕多又怕少。喺呢方面嗰個處理係咪其實有陣時點樣去鍛鍊㗎？你哋嗰時師傅就會叫我哋勒頭啦，勒咗頭先。係啦，跟住我哋綁水法啦，我嗰時就因為做到戲要綁水法，咁就練水法啦，咁樣勒頭啦。點解唔暈啊？係咯，點樣可以唔暈啊？用條 hold 住嗰個位咧，咁樣點樣去，即係總之個 focus 要好定嘅。係我諗一鬆咧就暈㗎啦，就想嘔㗎啦。要慢慢練咯，由慢至快咁樣去定啊。係啊。咁就練關目啦，關目其實好緊要。好難啊！呢個好難啊。因為其實係你喺觀眾席望上去咧，我哋未必知道原來我隻眼唔夠大或者太大啊。係啊。咁都係好多時都係同啲觀眾話翻俾我聽啊，或者睇翻啲照片、影片翻嚟睇，哇！原來我嗰一刻，我以為自己個表情已經付出得好夠。原來係 nothing，乜都冇嘅，都唔覺嘅。係啦，咁我自己睇翻嚇，乜都冇，原來唔怪之冇共鳴啦。咁我收尾就要再自己去對鏡去調教啊。係啊，呢個真係啊，我覺得你以為你化咗隻眼咁大隻啦，以為你喺上面已經好用力去做一啲嘢咧，但係原來觀眾係睇唔到嘅。係。咁你諗下，咁即係所以演員對於嗰個拿捏咧，因為加咗化妝同埋即係成個 set 頭咧，係成件事複雜咗好多。複雜咗好多。唔同你話話劇演員，話劇演員基本即係你睇得到，佢哋可以好細微，電影更加可以細微啦。所以一係要誇張少少，但係誇張得嚟又要啱情節喎，你又唔可以過分喎。呢一個嘅拿捏咧，我覺得係戲曲演員最難嘅其中一個功夫嘅慢慢鍛鍊嚟嘅。嗰日我同羅燕傾偈，羅燕都講佢話。好難㗎，May姐，其實
眼睛咧講故事咧，面容去講故事咧，好難㗎。好難。係啊，佢話佢哋都擺咗好多心機去練習。特別係隻眼，對眼咧好重要。係啊，係啊，呢個都係即係點樣去柔情去望一個人，好惡咁樣去望一個人，哇！你都要拿捏得好好。係啊，大家唔可以太少，但係太多會唔會 over？你唔知，次次每一次都係一個研究嘅改善嘅時間。化妝都係啫。你唔覺得即係有時嗱事實咧？不過越化越靚嘅，真係我覺得咧好多演員見到佢哋初頭，即係例如係啱啱出道嗰陣時啊，慢慢咧佢哋係拿捏到自己個面型啊，點樣能夠係更加將個角色能夠好咁樣呈現喺觀眾，有說服力，係同埋吸引人。係真係唔容易啊！化妝都係一個好高嘅技巧。係啊，我嗰時學化妝好彩就係阿師母教我啦，咁因為佢自己對化妝好有要求，咁就落鼻影啊、眼影啊、眼線啊，咁點樣一筆一畫都係佢親手去教我。咁我嗰時我記得我10幾歲啊，就已經開始自己化妝演出嘅，雖然嗰時都化到隻貓咁樣，但係你夠膽自己落手啦，都出得台嘅，係落手啦，見得人嘅。係，咁啊真係唔容易啊！係咪收咗啊？藝術界嚇，想睇啊幾好 ，Emily 啊，想睇你咯。哦。心龍都睇緊喎 ，Hello 心龍，好多謝你啊！你嘅死黨仔、拍檔仔、好朋友咁上嚟咧，支持你，支持石頭文化傳播，亦都係希望咧可以更加帶好多嘅好嘅作品，無論台前幕後嘅工作咧，都能夠奉獻佢自己嘅熱情同埋熱心喺呢個行業裏邊。咁啊最開心。年輕人就係即係做一啲令自己好快樂嘅事咧，係好緊要，即係唔係話淨係當一份工作。係啊。我覺得即係我越嚟越大咧，我即係睇嘅事嘅方式，我覺得係改變咗好多。我以前可能好刻意去追求一樣嘢，或者好想得到啲，但係隨住我年紀，直情我係覺得係過咗 Covid 之後咧，我個心態轉咗，好多嘢都隨遇而安。要嚟嘅佢自己會嚟啦。咁當然我自己會用為自己嘅努力，但係我唔會去好刻意去即係去做好多唔同嘅嘢去達到目的咯。我相信個天好多嘢都安排晒。譬如我去學影相，或者我自己中意做影相，其實可能佢有個牽涉俾我係想保留更多唔同嘅嘢，或者觀眾睇唔到後台嘅情況，可能透過我嘅相機或者我嘅方法去展現出嚟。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唔同嘅階段。同埋咧，我又留意到最近咧，你接觸好多小朋友喎，好得意啊！佢哋好得意。咁我就好彩咧，有啲前輩就揾我幫啲小朋友化妝。咁其實呢一班小朋友咧，星輝小朋友嚟。咁其實佢哋我諗我幫佢哋幫咗2-3年啦，但係有特別幾個小朋友僆仔咧，好似5、6、7歲咁樣，係特別中意我，一見到我咧就好似啲樹熊爬晒上嚟，攬晒上嚟，又搣我啊，係啦，即係總之黐實我啊。咁但係我都好中意佢哋嘅，即係佢哋成日整蠱我啦，搣我啊，又揼我啊。但係佢哋好得意嘅啫。係啊，就有啲扮酷咁啊。係啊，佢有一個僆仔，我記得嗰時係5歲啊。我識佢嘅時候咧，佢又唔出聲喎，扮酷喎。跟住咧化完妝啦，我話你做乜扮酷啊？佢唔睬我。跟住咧，我開始嬲佢，氹佢講多幾句嘢，偷偷地開始笑咧，我就話覺得呢個小朋友真係好得意，同埋好靚仔嘅，佢化個妝出嚟，你有見過啊？我有啊，我喺網上見到你哋個關係睇到係越嚟越密切，越嚟越深厚。即係其實將來咧有機會咧，可以帶領呢班小朋友啊，你又可以同佢哋做一啲 crossover，揾啲演出啊，或者揾啲唔同嘅機會等佢哋呈現帶俾觀眾。我又覺得即係小朋友個力量係好大嘅。係因為其實你見到佢哋，因為大人個世界呢個煩惱超級多，每一樣唔係為呢一樣嘢煩，可能就係為其他嘢煩。但係見到佢哋天真無邪嘅笑容啊，淨係食粒糖都可以好開心啊。其實睇翻你細個嗰陣時咁。係啦，但係你會幻想唔到啊嘛，但係你見到嘅時候你就幻想到，哇！原來小朋友嘅時間真係好開心、好舒服嘅。其實就係好似千言開始學粵曲咁啊，學粵曲粵劇咁啊，都係一個好赤子之心，可以話係一個好純正嘅心，就係喜歡。
喜歡，咁就一路行落去啦，就可以成為一個佢嘅終身。我諗陪伴住你，無論係咪真係一個終身職業咧，肯定呢一樣嘢咧都一路陪住你行落去。希望係終身啦，係啊，都投資咗好多落去。係啊，你嘅青春就係最大投資啦。啱啱自己搬咗個貨倉，係啊，自己即係自己終於有自己嘅 area 啦，咁就發現原來哇，自己儲埋都好多嘢。係。哦。要整理，要將佢分類，要擺。我記得嗰時我同阿美玲姐傾偈，我話喂，不如嚟訪問，影下你個倉啦。唔得，太亂啦。好亂，我到而家都未處理好，太亂。我諗你會好啲，因為我聽阿心蓉同我講過咧，阿千言佢處理戲服呢方面咧係真係有一手。我比較整齊咯，我自己中意，我俾你睇下我前日執完個倉，睇下係咪有啲滿足感？都唔係㗎，我覺得仲係好亂啊，即係。但係哇，好到不得了啦！咁樣叫亂？起碼每個地方都有佢嘅歸屬啦。係啊，哇！真係好好啊！哇！我諗咧，呢啲似咩？啱啱搬去嗰陣時，你開始執就係咁嘅樣，你明唔明啊？哇！好好啊，啲箱做得好好啊，處理得好好。係啊，咁起碼自己知道自己啲嘢擺邊咯。係啊，咪真係揾到。但係都仲係好亂啊！你唔好話我哋業餘啊，即係得個少少嘢咧，我都覺得好煩嘅，即係又唔知有時又諗唔起，又要拎去邊度練習啊，跟住又唔知擺咗邊度啊。我試過一次啊，臨聽日去演出，我居然揾唔到對鞋。哎呀！真係揾唔到。所以試啤係好重要嘅。但係原來嗰對鞋，收尾過咗一個禮拜，就係擺喺我眼前喎。但係真係睇唔到喎。揾嚟揾去揾唔到，點算咧？我做小演啊嘛。我見你近期嘅。係啊，要跳舞喎。死啦！又唔可以揾啲高嗰啲唔得啦，即係跳舞。咁於是點咧？我就抄翻我30年前京戲嘅鞋，但係30年前嘅全皮底嘅，牛皮底，未氧化，會跣嘅，會笪喺度嘅會。但係冇辦法啦，我係揾唔到翻即係而家買嗰啲啦。咁於是就唯有攞嗰啲啦。咁有一對咧，有兩對已經即係咁打開咗個口㗎啦，因為嗰啲線梅啊，其實個皮底好靚喎。卷面都好靚喎，但係中間嗰啲線梅啊嘛，咁最後有兩對都係報銷，有一對仲可以着，勉勉強強隻色唔啱㗎啦，係綠色，不過好在咧係粉綠色，咁都算啦，頂住檔，哇幾驚！我喺台上面笪喺度啊！嗰時師傅教過嘅小步驟就係驚線咧，因為我哋啲鞋都皮底嘅。係啊，咁點算啊？喺後台濕水個鞋底，係啦，咁你就出到台咧個地先度。係啊，因為你有時少少動作落少少腰啊咁，哇！如果你真係笪喺個地下咧，但係你太絕嘅鞋又好難行，又行唔到係啊，太線又加少少水，同埋所以你哋係咪平時去個台嗰度咧要試下嘅？即係當然你哋而家好有經驗啦，但係都有時會試一試下嗰個地同你對鞋嗰個關係。因為特別係啲劇場新嘅劇場同埋啱啱換地氈。哇！好厚。我試過有一次着高靴係做咩戲咧？我唔記得咗。踩落去喺高山劇場嘅，咁就一出台，因為我要衝頭上去個金殿度，一入到去就攬住我阿媽咁樣。但係咧一踩落去佢哋，死啦！點解咁遠嘅？咁線嘅。跟住因為你衝頭要好快，腳青，衝掟彎腳啦，咁樣入去啦。我一掟彎嘅時候雪，好彩冇線喺度，但係都自己雪咗一下，覺得好好笑。好好笑啊！真係。勁核突。係其實但係真係現場就係會咁樣樣好多呢啲情況。好熟係啊，但係所以新地氈就一定要行下先。同埋你覺得其實咧，你成日喺舞台上嘅經驗，雖然咁有經驗咧，都係成日會有出錯嘅。但係呢個係冇辦法避免嘅。總之無論係你或者對手咧，因為意外就係意外。睇下出錯係在於啲咩咧？如果你話自己記曲方面出錯，咪呢個自己嘅問題啦。係啦。咁但係你話可能好多技術上出錯，其實唔係我哋人為去 control 到嘅嘢，咁就冇辦法啦。係啊。當然我哋其實自己都盡量都唔會俾自己有出錯嘅機會嘅。好多地方其實都要好留意嘅，即係好似我啱啱睇到我啲同學演出咁，陳忽呢個暗語咁啊，咁佢勾到個頭啊嘛，咁你就嗱你永遠嗰個弓你就要將佢開啲咯，啲嘢好多嘢。即係你點樣揈？係啦。我哋揈槍都係你着住大靠，你點樣耍槍花？你個背點樣去就啊？咁其實你自己。你諗嘅時候未必諗到，但係當你實踐嘅時候，你就會知道。所以練習咧唔可以乜都冇，其實好多時候都要比較似喺台上嗰個裝備咧，你先會真係遇到啲位嘅。因為你多咗
外在嘅因素嘅時候，你做嘅嘢都唔同。係啊，你個幅度都。譬如你平時炒窗花嘅，可能真係好貼住個身，係啊，好靈但係原來你着住件大靠，你要哇隻手要點樣伸開，個身要點樣避啊，咁你就要去實踐咗你先知咯。係啊，所以呢啲真係經驗，同埋係不斷練習咯，要花好多時間。好多時間，好多心機。係啊，好，即係人哋真係呢句台下10年功，台上就1分鐘咧，睇落去就好似老生常談，但係真真正正就真係咁。你諗下，你學咗10幾年係咪？你喺台上面，你就係嗰短時間將你嘅功夫表露出嚟咧，都有一定嘅難度，同埋即係唔容易嘅呢件事係。係㗎。係啊，即係但係做得好又好有滿足感。係啦，做得好好滿足感，同埋觀眾帶俾你嘅鼓勵啦，亦都係一個超級大嘅喜悅啦。係啊，呢個絕對係。所以每一次演出都唔好吝嗇你哋嘅掌聲。係啊，即係我覺得咧呢一樣嘢咧事實咧粵劇演員而家都好啲嘅，粵劇即係觀眾而家好啲，舊時就再斯文啲嘅人士，即係就睇係最後先有個掌聲。其實睇到真係好好嘅地方係應該掌聲，即係嗱京戲呢一樣嘢就真係做得好。佢隨時只要覺得嗰度係值得喝彩嘅咧，當然喎，原來喝彩咧係啦，就好有技巧嘅。我哋即係比較有經驗嘅聽咧，如果你唔識得邊個時間去喝彩咧，其實人哋就會笑你嘅，知道你係外行，睇戲嘅外行。就算睇戲啊，都係有內行外行㗎。你叫嗰個地方係咪喺個我哋叫這會兒贏啊？喺個骨嘅啱啱個中關個地方，你叫得好咧，就係哇推嗰個情緒上到最高。唔得咧，就會覺得唉乜你咁樣㗎，唔應該叫你又叫啊咁。呢啲咧都係有好大嘅技巧㗎。瘦咗啊！呢個最開心啊！心玉話你係真係瘦咗。瘦幾多？我瘦咗20 kg。kg？係啊。即係40磅。我用咗3個星期嘅時間。咁短時間？係。點解？你可唔可以透露少少？我完全唔一日食一餐，即係人哋可能168，我係23、1咁樣咯。即係食嘅時間好少，就係嗰餐。仲係啊，淨係演出。咁但係肚餓點算？用乜嘢去？我同埋我飲齋啡咯，不停。但會唔會驚對個腎唔好或者對身體？我又唔係飲過量嘅 ，OK，因為我啱啱。唔好太濃。唔好太濃。咁我啱啱做 body check 都 OK 嘅，咁樣個醫生見到我瘦咗咁多都好驚啊，有時咁啊，所以。哦，即係同你嚇。係，全部都完全好正常。哦，即係咧，當你個肚餓嘅時候就飲齋啡。我一日起碼飲2杯先啦，最少。朝早1杯 OK，或者中午1杯。就唔落奶唔落糖啦，當然。都冇落戒糖啦，戒澱粉咯。係。因為食飯嘅時候可能食啲，我會比較中意食粉絲嘅，粉絲同埋湯類嘅嘢入口。哇！但係一餐咯。係啊，我連做完戲我都冇食宵夜㗎。嚇！咁你真係好肚餓喎個戲，咁點算啊？個體力唔夠。喂，翻到屋企咪睇下，可能有少少，我有啲豬肉鬆嗰啲咁啊，搣下咁啊就瞓覺。生果咧？生果我都冇乜食，因為糖分啊，我驚生果。如果食梨或者橙可能好啲，即係蘋果。其實啲人話食西柚好好。係。我就好懶惰。有冇胃啊？仲好懶惰啊！我真係好怕搣生果嘅人。我連唔使生果都懶，你仲叫我搣生果？喂，最近好笑啦！我個題話，我居然喺個網上見到有個機器人，話或者我送一部俾你。就係點咧？你記唔記得細個啊？喺啲戲院門口，你有冇記得有啲伯伯揸住一把好長嘅刀，咁啊揸住個生果咁樣，可能你個年代已經即係梗係後生我好多好多啦。我嘅時候咧，我細個咧仲見到好多呢啲，尤其係梨啊，尤其係批梨，佢就一把咁嘅長刀，用隻手，佢即係個角度嘅調校，哇，好高手嚟㗎。咁咧，好快，十幾下。成個梨係冇晒皮，好靚。咁咧，而家我見到有個機器係做得到。係咪咁樣插落去轉？係啊，跟住咧，佢因為個刀咧嗰度有啲彈性嘅，有個彈弓嘅。就算你嗰個係細嘅蘋果同大嘅蘋果，你只要把刀拍咗埋去啱位咧，你喺度搞咧，佢就同你批晒。我諗住訂一個試下，如果得我送一個俾你。喂，真係唔係講笑，如果你嗰樣嘢係得嘅，咁你食多好多生果啦嘛。因為蘋果梨咧係唔算係嗰個糖分好高㗎，係啊，都係健康。因為我嗰時識我個仔玩跆拳道嘅，咁嗰時突然之間要減磅出 show，即係出比賽咧，咁因為個磅係好 strict 嘅，你一過就唔使打㗎啦，係啊，就已經一過磅你就翻屋企瞓覺。咁辛苦練啊，梗係要過磅啦。咁過磅如果想好短時間減磅咧，就真係一日食5個蘋果，但係就乜都唔食啦，淨
淨係水同埋5個蘋果，嗯咁你就會咁樣落㗎啦個體重。咁呢個係純粹係為咗比賽，當然唔健康啦嚇。一過咗要食翻正常啦。咁但係嗰一刻就係真係有用咯。但係你嗰個其實真係要講意志力啊，食一餐。都唔係喎，開頭嗰幾日就辛苦啲，因為仲要做戲咧，特別係做神功戲。係。咁但係耐咗之後咧，咁啊起身上台做完日戲，食一餐，食一餐就做夜晚，因為都攰到都冇乜心機。即係4、5點嗰個時間食。5、6點啦，4、5、6點啦。係啦，咁我做完日戲就食咗。咁盡量食飽少少咯，咁就去到夜晚。但係唔食澱粉質。盡量少食咯，即係可能食飯食半碗，但係食餸咪食多啲。食肉、食魚、食菜。係啦，咁就做完戲咁啊已經好攰啦，翻到屋企咁啊沖完涼睇一陣劇本，又搭落床瞓嘅。第二朝其實好快過啦，一日咁樣。梗係啦，咁啊跟住有2台神功戲都要俾心機啊。係啊，哇！嚟緊大澳啊，大澳直情喺裏邊住。咁啊都好嘅喎，咁就裏邊空氣又清新。係啦，因為其實我每次入大澳住咧，我都有一間 cafe 咧，經常去嘅，直情喺個河嘅側邊，咁我就每朝都會坐喺嗰度拎住本劇本喺度望下晏晝做嘅嘢啊，飲下咖啡啊，影下相啊，因為我好中意啲好安靜、好 chill 嘅時間，我好中意 me time 嘅，即係我中意自己一獨處嘅時間，咁所以我自己做啲嘢都好安靜嘅，即係我影相又可以做自己嘅嘢，好安靜啦。我基本上都唔係一個特別話中意喧譁吵鬧嘅人，但係同朋友一齊去玩又好開心，旅行都係好開心咯。係啦，所以我好中意去露營。露營咧，我有時最癲嘅情況下，我係呢一頭演出完，夜晚入營，翻到屋企11點零12點，我就沖涼，沖完涼就孭個背囊就搭車上山，即係開營啊，即係凌晨啊已經一個人啦，咁就坐喺個山頂上打牛豆望下天啊。有冇流星？都見過嘅真係，咁就化牛豆咁啊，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空間俾自己去了解啦、釋放啦，即係每個人釋放壓力嘅方法都唔同啦，我就好開心自己揾到自己嘅方法。有一個地方我去過露營，我都好中意嘅，叫做灣仔啊。哦，你實去過啦，西貢嗰度。但我唔中意去呢啲官方嘅地方。係啊，即係因為對我哋嚟講，梗係要有水啊，係咪？咁有陣時帶埋啲小朋友啊、親戚朋友一齊玩，咁都已經好開心㗎啦。係啊，即係當你接觸到露營嘅時候，就哇，成個人好 relax。最好笑嗰啲牛咧，夜晚咁啊喺度撞嚟撞去啊，揾嘢食啊咁。最好就冇野豬啦，有野豬就大鑊。係啊，咁你如果自己去旅行，如果嚟呢啲露營，你會揀咩地方？我會揀啲交通方便啲啦，收到信號嘅地方啦。啊！呢個真喎，咪真係好似野人咁啊！真係。因為其實真係有啲咩事，其實真係好難講嘅意外嘅，咁同埋最緊要條路係好平啊咁樣，即係唔係要爬山啊嗰啲。我去親嗰啲多數都係啲石屎路、平路行到上去嘅地方。咁佢多數係例如一晚咁喺嗰度。係啦。咁啊，第二日就第二朝起身咪可能行下。8、9點、9點、10點起身就收營，收完營就落翻山食早餐，翻屋企沖涼，沖個涼就去現場。哇！真係好豐富喎。即係我覺得係咯，我可以即係揾到一個釋放壓力嘅地方，咁我又唔覺得辛苦。最緊要自己中意。我覺得咧，年輕人咧揾到佢自己，即係一個佢自己嘅空間，佢嘅一個體會，佢覺得咁佢自己係最舒服嘅咧，好緊要。因為有時咧，年輕人覺得現代嘅年輕人有時就係有啲迷茫，唔知道佢自己想點。但係我覺得我都迷茫㗎，即係可能我唔知個前路係點樣啦，因為我又唔係啲名門望族出嚟啦，我又唔係有家族嘅世代啦，咁係咪先？咁都係靠自己啊嘛。即係師傅都好坦白同我講嘅話，你要靠自己，因為我離開咗香港呢個圈，好難幫你啊。都會迷茫嘅，但係盡量自己諗開啲，諗通啲咁樣，令到自己開心啲，唔好令到自己咁大壓力。因為其實我覺得香港都市人咧，好多地方都好大壓力嘅，即係做任何嘢都好大壓力。係啊，咁最緊要揾到自己一個釋放自己壓力嘅地方，而呢一個地方係令到自己好舒服係好重要。係啊，呢個肯定啊，即係做一個快樂嘅人咧，我覺得係最重要先。如果你做日日做嘅嘢，你都唔開心嘅咧，其實係好痛苦。係啊，
係咪？要 enjoy 我哋嘅生活。咁啊，今日好開心啊，同千言傾偈，亦都好希望咧，佢一路咧可以同我哋石頭文化傳播啦，大氣工廠有好多合作嘅空間啦、可能性啦。快啲叫老闆搞多啲演出俾我。係啊，會啊會啊，其實佢一路喺度。而家你知唔知最難係乜嘢啊？場係攞期啊！啊！真係你唔好話300幾場冇晒，咁你諗下，咁就其他本來有啲唔會揀嗰啲場嘅，都要逼住要揀嗰啲場，所以我哋基本係成日碰釘啊！好多場都好難揾，一場半場都好難揾，咁所以呢一個係希望可以香港政府多啲改善啦，亦都令到即係可能好多地方可以開放俾我哋粵劇曲可以用啦，呢個都係希望可以嘅。老闆搞多啲演出啊！係啊，一定啦。其實佢好有心嘅，同埋咧佢咧係好中意你年輕人咧，俾好多 idea 俾佢嘅。如果例如你主動話俾佢聽，老闆我有啲咁嘅諗法，我得唔得啊？咁傾下傾下就成㗎啦，傾下傾下就成㗎啦。咁所以咧沒有不可能的事，只要願意嘗試就好啦，係嘛？咁啊好開心。咁啊而家你可以同阿千言玩下遊戲先。玩遊戲？梗係嗱，上嚟嘅嘉賓咧好多都經歷咗我呢個考驗。你冇話俾我聽。梗係唔玩，話咁好玩咧，就唔話先玩嗱。而家咧呢個咧就係我哋砌豆糕，咁啊好多人都經過我哋呢個洗禮㗎啦。咁啊邊個最叻咧？你估唔到，而家最叻嘅係高永熙。啊！哇！你估都估唔到係，我唔講嗰個成績先。係。總之咧，高永熙係最犀利嘅，諗都諗唔到啊！上個禮拜真係挑戰成功，超成功。咁啊睇下咧，1分鐘之內，咁啊千言咧能夠砌到幾高鹽碟嗱，咪住啊！呢啲細唔計㗎。嚇！全部計嘅。OK。任你點砌，乜形狀都得啊！咁我整個時間先，預備嘅嗱計時下1分鐘。張台平㗎。平嘅嗱，任你點擺啊 OK。預備3、2、1。你可以企起身，任何姿勢係啦。好驚我起身都。唔緊要嘅，慢慢嚟㗎。唔緊要，而家瘦咗咁多，景面片。我唔講嘢，去分散到你嘅注意力。我攞把尺嚟先。OK。我覺得自己好似哇！犀利！我哋冇啦。你小心啲，小心啲，睇時間先，睇時間，唔好諗啊！仲有7秒、5秒、4、3、2、1、0。俾我砌晒咯！砌晒，真係，仲有5粒嗱，你大約喺嗰度去到嗰度。CM 唔好用寸啊！37寸，哇！太勁，你真係好叻啊！可以試下擺埋上。好啊，我而家已經係嗰個時間，大家可唔可以？向前傾，向前傾嗱，向前傾，向前傾，向前傾，去翻後。仲可以？哇！點解你咁叻嘅？我隻手好定㗎，我覺得自己。哇！呢個真係好叻。哎呀！唔好啦，呢個唔好啦，呢個唔好啦，我有啲驚啊！我驚呢個會令佢冧啊！係嘛？你要唔要搖㗎？唔緊要啦，度咗啦都。好。挑戰成功，攞一度先。OK。頭先係37啊。43。哇！好犀利啊！哇！真係未試過有咁好嘅成績啊！我抹低先，37、43，高永熙34寸已經覺得好誇張啦！唔得，我要同你影張相先啊！你企喺度，你企喺度，你企喺度，太勁啦！高度咁高，啊！好在咧唔緊要，我哋有錄影咧可以 cap 圖。哇！真係好犀利啊！37同43啊，即係喺1分鐘啱規則裏邊，佢都有37寸。好勁，未試過有咁勁嘅，啊！真係
孺子可教也。好，跟住咧仲有一個遊戲。啊！呢個咧好得意嘅係啊，好得意嘅貓貓。你有冇養寵物㗎？我有啊，你都有貓。你有兩隻貓㗎？係咩貓嚟㗎？英短。哦，英短。叫咩名？ Jojo 同 Theo。哦，男仔定女仔嚟㗎？兩兄弟。兩兄弟。哦，咁啊貓係我 favourite，我有3隻。咁咧我哋屋企裏邊誒，即係簡直係寵愛有加，中意到暈嘅。好啦，咁我同你呢個遊戲咧就係我同阿千言挑戰㗎啦。咁我哋咧就擲色仔，咁上面有好多顏色嘅。如果擲到白色呢個就冇得玩。如果係擲到有顏色咧，就將有顏色嘅就每人擺1粒上去輪流。咁邊個冧咧就個輸啦，當然係好嘛。咁你開始先啦。好。係啦，咁就擺邊度都得。你梗係想我輸啦。我又梗係想你輸啦，任你喎，你睇下你能唔能夠好嗱？你睇已經挑戰我啦，開始好粉紅色，唔使咖啡色，平時邊個照顧啲貓㗎？我同我妹妹兩個。哇！並排啊，又係咖啡，有隻小老鼠。哇！黃色。灰色。有啲危險。我想增加難度咧，買多一批貓翻嚟，等佢越整越高。粉紅色。冇啡色，我真係唔使嘅。冇啡色即係呢個啦，可以係啦，你隨便揀邊隻啦。哎呦！居然得喎，因為好多時候咁係會冧噶啦，佢真係好嘢啊！我唔使，有千言灰藍色，居然今次我挑戰成功千言啊！但係好開心啊，好多謝千言咁啊，係一個好開心嘅下午啦，傾偈咁啊，好希望祝福佢能夠有個美好嘅人生，亦都喺粵藝咧越走越好，越走越開心。Thank you。好嘛，咁啊多啲同我哋石頭文化合作啦，嚇俾多啲 idea，我哋年輕人咧，老闆係好中意咧，可以同你哋合作，多啲新嘅思維、新嘅諗法。咁亦都期待7月5號香飛同埋7月6號嘅《紅樓夢》同大家見面。好嘛，好多謝晒千言，拜拜。我使唔使匿埋？唔使，完成。好，跟住我哋影相。